秋風起，凍到骨都痹啊！嚟一盤酸辣滾燙、酸爽開胃嘅酸湯肥牛，成身都暖晒。記住，唔係用酸湯料包，係教大家真材實料熬酸湯浸肥牛。首先準備一拖頭嘅酸湯材料，一斗車嘅番茄粒，一拖拉機提前蒸好嘅南瓜，半噸酸爽脆辣嘅黃燈籠椒，108粒薑蒜蓉。主菜除咗有2蚊8一斤嘅肥牛之後，仲有浸好嘅粉絲、金針菇同埋萵筍絲。正宗嘅酸湯係點熬呢？睇住啦！首先倒入薑蒜蓉爆香佢，然之後倒入番茄粒同埋南瓜，再加入黃燈籠椒一齊炒出香味，跟住加入適當嘅滾水，大火滾3分鐘，等各種食材香味充分融合。哇！睇啲酸湯嘅顏色幾靚仔，唔使任何嘅色素同埋香精添加，健康到飛起啊！跟住倒入少少白醋增加酸味，落啲鹽、蠔油、松茸鮮調味。再熬佢2分鐘，呢個正宗嘅酸湯就熬好咗啦。跟住將中意食嘅配菜倒入去煮一煮，再撈翻出嚟墊底，再將飛過水嘅肥牛放入去碌佢10秒8秒，然之後連酸湯一齊倒入盤入邊，灑上啲蒜蓉同埋青黃椒，滾油一爆就大功告成啦！出面賣88蚊一份，自己喺屋企整8毫子都仲有得找。肥牛香彈爽滑，金湯酸辣濃稠，咁正宗嘅教程，值唔值得你點個讚先？